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嘅咧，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首先呢，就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多咗好多新朋友訂閱啦。咁有個新朋友發信息俾我呢，話睇咗啲片呢之後就揀碼容易咗啦，贏到些少咁啊，想多謝我啦。咁我都想同呢位新朋友講呢，其實我就配合我個 AI 呢去畫個範圍俾大家呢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揀碼嘅啫。因為而家呢啲碼係越嚟越難倒嘅，你喺我度揀到馬揸到膽咧，你叻啦，咁啊唔使多謝我嘅。咁當然我拍片收到呢啲支持啊，梗係開心啦。咁喺度我都多謝翻呢位朋友支持先啦。咁啊好啦，講馬上次條片咧貼咗嗰兩場咧，除咗走咗隻福星小子入嚟咧，其餘都係啲滑淨嘅馬啦。咁啊希望有幫到大家容易啲揀到自己嘅心水啦。咁啊時間關係，如果想睇翻上次滑淨咗啲咩馬咧，就可以去睇翻我哋上次嗰條片啦。福星小子下半場壓完地就利內欄啊嘛，咁啊沿途貼住條欄117磅輕磅俾佢贏咗啦。咁我自己比較失望嘅就係南區之星啦。咁賽前睇佢咧就真係非常靚嘅，你而家叫我睇多次揀多次咧，我都會揀佢嘅。咁啊賽後就發現佢流鼻血啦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但係你睇翻場馬咧，4檔出閘快嘅喎。如果潘頓想贏嗰陣咧，俾隻馬順住走咧，其實可以過埋隻勁好運同超加埋到欄嘅。咁佢又選擇咗抽住隻馬啦，勁進區8檔都埋到欄喎，跑翻個第三喎。咁我哋南區之星就要沿途走2碟3碟望空咁得意嘅喎。咁樣跑法我諗唔係流鼻血都輸噶啦。咁跑完我啊谷氣啦，查一查數據啦。去到12月17號為止咧，潘頓騎大熱馬嘅勝出率咧就係27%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潘頓騎大熱馬咧10隻咧就輸咗7隻嘅。大家都得個知字啦。今日就繼續揀兩場馬俾大家玩下。第二場4班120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呢，就係泰盛區啊、嘉應勇士啊呢啲啦。咁步速呢，就應該會係正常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，2號、3號、5號、6號、10號。呢啲畫咗佢先啦。留意翻啦，5號星鑽貴人同埋9號嘉應勇士咧就有缺貨嘅。咁狀態比較好嘅馬咧就有新力嬌同埋金多喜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喺滑淨嘅馬入邊揀自己心水咯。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啦。首先就係7號新力嬌啦。神操好靚啊，好集中啊，睇到隻馬。麥道朗最後一日客串我自己就揸佢做膽啦。12號金多喜。近況好啦，唞一唞再跑啦，隻馬就精神翻啲啦，靚檔輕磅，有啲期望嘅。然後就係8號啦，團結勇士。隔咗3個禮拜再跑，神操睇佢 OK 嘅，平穩嘅，希望佢4檔跟個好位可以爭下啦。跟住就係11號手錶之星。呢隻馬咧就成日喺閘後邊啊行圈啊，都會好緊張嘅。幕後應該都係想修正佢呢個問題咧，就幫佢戴翻個頭罩啦。神操咧睇到佢戴咗個頭罩之後，又真係有啲變化嘅。咁佢係集中翻啲咯。睇下實際上場嘅時候幫唔幫到佢啦。剩翻不勞而獲啊、睿智多寶啊、嘉應勇士啊呢幾隻馬啦。不勞而獲咧喺4班咧就相信佢有足夠能力嘅。睿智多寶睇落就未係好突出啦。嘉應勇士就健康問題啦。咁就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第8場3班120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呢，就有英雄戰歌啦、天星啦、標之極光啦、連年風雨呢啲馬啦。步速呢都係預計會係正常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2號、7號、8號、10號、11號。狀態比較好嘅馬呢，就有天星啦、歲歲有福同埋新力好啦。呢組我揀俾大家參考嘅馬，首先就係1號啦，星月飛雲。呢隻馬呢，就韋達都成日都親自操噶啦。1200佢贏過啦，佢贏嗰場仲要係贏小鳥天堂嘅。你話小鳥天堂塞車又好，點都好，呢隻星月飛雲呢個級數就點都有喺度噶啦。5號新力好。兩次贏馬咧都係沙田私家3啦，對上一次沙田私家3就跑第2啦，睇下何澤堯騎咗佢2次之後咧會唔會熟路啲啦，發揮得好啲啦。3號天星。
咁啊，朝早睇佢咧吸引嘅，上次個走勢啊勁到不得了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塞車，其實佢贏得嘅。6號中誠名區，上次跑嗰場咧，前面啲馬放得好急嘅，咁佢係其中一隻啦。咁啊，最尾咧都衝翻上嚟咧，捱翻個第5嘅。咁你都唔好睇小佢啦。咁啊，剩翻歲歲有福啊，標之極光英雄戰歌啊，咁當然都係有能力一戰嘅馬啦。咁啊，睇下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咁啊，最後多咗啲新朋友啦，我都想報答下我嘅觀眾啦。咁我就會開一個風風玩雨嘅即日臨場群組啦。呢個群呢，就係志在俾啲新朋友呢，想知道喂，你臨場究竟係俾咩消息到咩馬，點樣玩法噶？咁啊，入嚟體驗一個賽馬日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發信息俾我查詢翻啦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